好，各位家長大家好，喺Zoom 網絡上面嘅家長大家都好啊。咁就嚟到呂 Sir 呢個環節啦，咁就會係一個叫做匠人工程練子計劃。大家頭先咧有冇現場觀眾限定啊？現場嘅家長，你係咪已經攞咗一個紀念品啊？係咪啊？我俾一俾我哋網上嘅家長睇睇先。我哋今日嘅紀念品，OK，係一粒3樓E樓嚟嘅，OK，好。咁啊，睇下呂 Sir 有啲咩分享咯噃。好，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4+1嘅一個計劃。咩叫4+1咧？嗱，我哋現場嘅家長咧，我哋可以咧睇一睇你手上面嗰粒樓啦。OK，咁啊，家庭觀眾啊，我稱你哋 Zoom 嗰啲咧叫家庭觀眾啊。我哋有粒3樓，咁你話我冇啊，唔緊要，其實睇熒光幕就得啦。頭先我哋回憶翻張 Sir 啱啱講嘅 AI School，陳 Sir 講嘅禪說禪，譚 Sir 講嘅喜悅式教學，連 Sir 所講嘅野孩子計劃，其實就正正好似我哋一粒3樓，啱啱呢度咧嗰粒3樓中間嗰4個圓圈，係咪？而家呂 Sir 準備再同大家咧去分享嘅就係好似呢粒3樓外圍嗰個圓圈啦，咁所以就係頭先我哋4位阿 Sir， 再加埋而家呂 Sir， 我哋5位同事所講，總共有5個核心嘅一啲計劃，所以我哋稱為4+1嘅一個E樓嘅一個計劃啦。咁啊，翻轉頭喎，咁啊呢一個圖先，呢個圖係乜嘢嚟嘅咧？就係其實咧，我哋係根據咗呢個衛生署，佢咧會係有一個嘅發展嘅領域，佢會係建基於我哋學生嘅可能頭先陳 Sir 都有講身心靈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教學嘅發展咧，去到幫手去到處理嘅一個框架。咁我哋咧亦都有參考咗，形成咗我哋嗰個E樓式嘅教學。咁於是乎呢一個咁樣嘅，我哋稱之為蓮子計劃。其實咧，我哋係想透過我哋學校啦，透過我哋家長，仲有一啲叫外間嘅機構，一陣間呂 Sir 會介紹噶啦。咁其實透過我哋呢3方嘅一啲力量，透過我哋3方嘅一啲資源，其實我哋得一個嘅核心嘅啫。個核心就係我哋大家嘅小朋友，我哋嘅學生，你哋嘅子女，我哋希望咧透過我哋唔同嘅一啲嘅方向，一啲嘅方法，可以令到小朋友咧可以健康快樂咁樣成長。咁呢度有個表，個表咧你就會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叫做外間合作嘅網絡。我呢度咧列咗14個 ，OK， 14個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哋今年由9月到而家已經係6月啦，係咪？我哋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外間機構咧，去到幫我哋咧，去到延伸緊我哋小朋友嘅啲學習。我哋細個咧，即係譬如呂 Sir 細個都讀小學啦，我哋小學咧個學校學習嘅地方喺邊啊？咪就係學校咯，就係框住咗。譬如我細個，我喺西灣河讀書嘅，我就係喺西灣河嗰間小學裏面學嘢。但係其實唔係噶嘛，我哋嘅學習唔好有一個框住咗，淨係喺個學校裏面，我哋可以走出社區啦。所以連 Sir 話我哋有野孩子計劃，我哋會行咗出去啦。譬如我哋再延伸出去，我哋會離開咗香港嘅。咁所以譬如我哋有5年級、有6年級嘅一啲遊學課程喺呢度咧，我哋會見到 OK。第5點嗰度，新加坡大眾小學，咁就係我哋5年級嘅小朋友，會去5日4夜嘅一個遊學，當中3日我哋會咧喺一個新加坡嘅學校嗰度咧上堂，就同一般嘅遊學有唔同啦。咁另外又介紹下咧，會係第6同埋第10啦。第6咧係西寧小學，西寧小學喺邊度嘅咧？就係喺我哋中國內地，係我哋學校嘅一個姊妹學校。就係正正我啱啱同大家分享嘅，我哋嗰個學習唔係淨係喺香港，唔係淨係喺佛教自然小學。我哋走出社區，我哋飛去新加坡，我哋翻我哋內地國內嘅一啲唔同嘅小學。仲有頭先講嘅第10嗰個咧，就寫住叫做香港電腦教育學會。咁係做乜事咧？就係你哋知唔知今年阿譚 Sir 啱啱阿譚 Sir 同我哋講呢個喜悅式教學嗰位我哋課程發展主任啦，佢就帶咗我哋嘅學生就飛咗去英國。呢度有冇學生係嘅家長帶咗俾阿譚 Sir 帶咗去英國啊？
有冇在場有？OK， 唔緊要。咁佢哋咧去咗9日，咁就去到英國嗰度咧，佢哋要做一啲事前嘅準備功夫，佢哋要去擺攤檔，佢哋要去到英國嗰度咧，去介紹佢哋嘅啲作品俾當地嘅人識。咁啊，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延伸嘅學習。咁就另外呢度咧，再多少少去到介紹翻我哋唔同嘅一啲團體啦。我哋有小童群益會啦，我哋亦都參加咗賽馬會嘅一啲活動啦。我哋今年咧，頭先校長一開始嘅時候咧，都講咗我哋都好希望小朋友嗰個延伸或者走出學校嗰個學習咧，係多一啲接觸社區。所以咧，我哋今年有一啲義工嘅課程，等小朋友咧可以有一啲接觸唔同人嘅機會。咁另外咧就會係頭先講過嘅一個科技嗰度會有一個遊學啦，咁仲有一個咧就叫做井井有條嗰度，咁嗰個咧就係應該有家長參加過，就係我哋家教會咧今年比以往我哋都有好多家教會嘅活動，咁今年咧會再多啲，就係等家長同學生去到一齊親子嘅機會多啲。咁呢度咧都賣下廣告啊！我哋一路落去咧都會仲有好多唔同嘅家教會嘅一啲學習活動啊，咁請家長有時間咧多啲嚟同我哋嘅老師去一齊交流啦，亦都帶小朋友咧多啲參與唔同嘅一啲活動。咁啊，反而呢度咧，我想多少少時間講下家教會 PTA 嗰度有兩樣嘢。今年有邊個參加過校長主講嘅校長學堂？請舉手。哎呀，咁冇嚟到，可能喺熒光幕面前嗰啲，你舉咗手，我見唔到啦。我哋今年應該校長係咪應該超過十場啦？有，係啦。已經係超過咗10次嘅校長學堂。家長我哋繼續密切留意我哋嘅通告啊！我哋通告真係好多啊，因為今年咧，因為我知真係好多，因為我同阿林副校長咧要負責睇通告，我哋睇咗200幾300張啦已經。因為每一次出街出街之前，我哋都會 proofread 噶嘛，咁啊好多活動，有好多資訊。咁我哋咧點解要做咁多嘢？其實都係得一個原因啫，為咗我哋嘅學生。為咗大家嘅小朋友，係咪？我哋一齊咧努力。咁呢個所以校長學堂點解要做呢件事咧？就係等家長都知道，其實頭先譬如阿張 Sir 所講，我哋會有 AI School 喎。咁當我哋老師好努力，學生好勤力咁學緊嘅時候，我哋家長都要知道個世界發生緊啲咩噶嘛。咁所以校長係都好好咧，抽咗好多嘅時間咧，一齊去到同家長去到學習一啲 AI 嘅基本嘅知識啦，等大家咧都可以與時並進。OK， 咁另外有一個咧叫做 DISC， 叫做 DIS。咁呢個係咩嚟嘅咧？我哋咧就同機構咧去到準備緊嘅。應該今年咧，我哋可以同6年級去到做到一個咧，類似係一個性向嘅性向嘅調查啦。咁就係你當我哋可以對小朋友嘅個人成長可以了解多啲。咁啊，當學校咧送俾佢哋嘅一份禮物，臨升中之前咧，小朋友對自己嘅了解多啲啦，家長亦都可以從另外一個面去到知道我哋嘅小朋友嘅成長嘅一啲情況。好啦，咁就時間有限啦，咁重要嘅嘢咧喺呢度啦。我哋咧好希望我哋家長、我哋嘅學校、我哋嘅社區，大家都一齊咧可以聯手去到幫助。講嚟講去得一樣嘢啫，就係我哋嘅小朋友。聽清楚喎，係我哋嘅小朋友。個小朋友唔係淨係家長啊，個小朋友係學校，係我哋嘅老師嘅，係我哋嘅家長。希望我哋咧攜手令到佢咧開心愉快咁樣成長。咁希望佢哋喺知識、技能同埋態度上面咧，透過頭先所講嘅呢個4+1一樓式嘅一個學習一個計劃咧，佢哋可以喺方方面面咧都可以好完整咁樣咧，可以去到學習咁樣成長嘅。最後啦，咁希望咧，我哋咧一齊咧緊握住或者咧好好咁樣咧扣好每一粒紐，令到我哋小朋友咧喺未來嘅成長一個未知嘅未來裏面咧，我哋咧都可以令小朋友咧有充足嘅準備。咁我呢個部分咧嚟到呢度，咁啊時間交俾林副校長。